今日教你哋點樣煲飯，唔係攞電飯煲唔係 auto 係 manual 就係 OK， 我哋就攞 gas 爐攞煲嚟煲嘅啫所以冇電飯煲唔需要怕，啲係可以煲嘅。只不過咧，我有分多少技術睇下呢個煲仔一乜唔係唔係一乜啦，一杯啦一杯啦，叫做一杯啦，跟住就 OK 兩杯呢個煲仔咧，啲係兩杯嘅啫，兩杯就滿噶啦，煲到滿噶啦。你放多啲佢滿過籠咗啦，所以就 OK， 一樣嘅，唔需要電煲嘅，我哋用 gas 爐都可以煲飯嘅，睇到未？洗咗佢先最緊要喎。洗乾淨OK 差唔多好乾淨咗噶啦，係咪？然後我哋睇咯，煲飯通常嗰個飯喺呢度咯，我哋就計起一半一半咯，即係話如果香米咧就唔使多水，香米咧就少少水就得噶啦。如果唔係香米咧就食水啲，就要放多啲水。總之跟翻去一半啦，一半就得噶啦。如果你驚嘅咧，你就放多少少，到時你要淋少少好過唔熟嘛，係咪？係咪好過唔熟？加咁上係咯。一半，水一半，米一半，然後我哋就放喺 gas 爐煲咯，好簡單噶嘛，放喺度，你就煲咯，開火，所以唔需要話一定要電飯煲嘅 gas 爐都可以嘅，但係我識咯 gas 爐，好多人係唔識咯，唔熟咯。以前嘅人咧就最扮拉煲噶啦。以前因為好少嘛啲電飯煲嘅，而家先進咗啦，但係而家我哋又行翻以前咁樣嘅試下咯，都係好嘅。下次入巴去露營camping 我哋可以煲飯嘛，唔需要帶埋電飯煲嘛，係一味喺度搞就得㗎啦，睇到冇？好似餃子飯仔咁咯，冇嘢做就有啲嘢搞下咯，餃子飯仔啦，嗱咁一味滾就得噶啦，開火。但係有一味喺度搞你唔可以話好似嗰啲自動嘅咧，佢自己要幫你煲，呢啲唔得㗎，呢啲你一味愛搞起嘅，唔係黐底就燶咗㗎啦，你睇到冇？滾啦，開始滾啦，好快嘅，開始滾咗啦。總之我一味搞就得咯，煲粥就好容易咯，煲粥你放多水，一味滾就得啦。煲飯咧就要啲功夫嘅，唔係你煲唔熟噶，開始滾啦，睇到冇 ？OK， 開始滾啦，啱味搞佢咯，一味搞佢就啱噶啦，嚟睇到冇？一味滾啦，OK， 你滾到係乾水滾到水，然後仲一味攪佢，等佢正式乾水，啱冇？正式乾水到時咧就攞一個蓋冚住起咯，到時我同你講，搞掂先OK， 一味滾起啦差唔多噶啦，差唔多乾水噶啦一味攞嗰個銅殼總之唔好俾佢黐底就啱噶啦，一味搞。有啲時間咯，因為佢唔係呢個自動嘛，唔係電飯煲係人手煲你睇到冇？
而家嚇係個好舊嘅，你睇到冇？呢度就好緊張啦，呢度最緊張啦，呢度好小心咗啦，差唔多啦，睇下佢好舊咗嘛，水乾咗嘛，呢度你好小心咗，你一味搞佢就得㗎啦，唔好俾佢黐底，你睇到冇？睇到冇？開始啊，你 B B 薄薄好舊咗嘛，差唔多㗎啦差唔多嘅。總之係一味搞就啱㗎啦，搞到係乾透睇到冇？睇到冇？嗶哩啵落好勁咗㗎，一味懟起就啱㗎啦，一味懟起。總之係唔好俾黐底，一味懟起，唔好俾黐底就得啦。嘅，然後我攞一個透明嘅俾你哋睇，就攞一個透明嘅碟啊，好冇？嘅，睇到冇？睇到冇？好乾咗嘛，睇到冇？好乾咗，呢度好小心，好黐底㗎，好小心咗，唔好俾黐底就得㗎。有黐到多少底嘛 ？OK， 你就攞嗰個蓋冚住佢，火咧就開細嘅火，越細越好啊！越細越好，再細啲，再細，越細就越好咯。總之你愛校到有幾細你就校幾細。再細啲，再細仲好啊！睇到冇？睇到冇？咁樣細火細火你睇到？細火，你焗到氣正式乾，差唔多多10分鐘，多10分鐘你睇就 OK 咗㗎。睇到個火。細火，如果係仲可以細就仲好咯。細火你就唔使喐佢咗咯，唔使搞佢咗咯。你等佢一味熟噶咯。唔可以開蓋最少要10分鐘10分鐘10分鐘如果好咗，你生火啲你愛靚啦，你就再冚你差唔多多10分鐘咁樣就仲靚咯，仲乾咯嗰啲米，喺入邊度睇到冇 ？OK， 搞掂咗，睇到冇？搞掂咗，睇到冇？靚啊！一粒睇到冇？靚正。咁就搞掂咯，唔使電飯煲噶嘛，唔使電噶嘛，我哋用 gas 爐都可以煲噶嘛，只不過你要識咯，好似頭先咁樣，你跟住咁樣就啱噶啦，冇得走噶。OK，唔該晒。